早晨，今日係2025年嘅4月7號，又到咗開市前瞻嘅時候啦。今日繼續同大家追蹤翻上個禮拜嘅股市啦，加密貨幣嘅價格，呢個禮拜嘅焦點同埋重要嘅業績。美國開始有股災咯，個個都吹風啦。咁究竟係咪真呢？鮑 Sir 又話唔減息喎，然後 TikTok 又話唔賣喎，等咗好耐，始終都係唔賣啊嚇。最後我哋都係睇翻港股。咁邊一隻可以買翻入翻啲呢？今日嘅內容非常豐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首先都係戴翻個頭盔先。如果我有啲咩股票啦、ETF 啦、基金啦介紹咗俾大家呢，大家記得用自己嘅個人思考去作出呢個投資嘅決定啦。多謝晒。咁上個禮拜嘅環球指數就喪跌啦，因為特朗普嗰個互惠關稅啊 （reciprocal tariff） 啊。大家就學識咗呢一個字啦 ，reciprocal 啦。佢唔單止令到成個股市全球都下跌啦。跟住然後啲油價又跌，金價唔知點解都係跌喎。我哋就真係要睇下黃金究竟有冇水位入啦。你如果先前買咗 Tesla 你到而家都未掉你真係喊得一句句啊！而家佢又得翻239.4毫3啫，跌咗成10%啊 ！Meta 仲衰，先前成600幾700蚊嘅，而家得翻500蚊，哇！真係有冇咁誇張啊？佢而家差唔多隻股票差唔多都跌超過100蚊咁滯，微軟又係啦 ，Nvidia 又係啦。原本先前都話佢響130140左右徘徊啦，點知而家得翻94蚊，真係搞笑啦。Intel 更加得翻19蚊，不過 Intel不嬲都唔睇好佢嘅，都係叫大家唔好買嘅。唯一呢版叫做有升嗰隻就係 MicroStrategy， 你真係估都估佢唔到。不過佢又係跌咗好多落嚟佢先升翻上去，都總好過其他係一直都係跌嘅。連台積電都係146.8啫。但係呢隻台積電就好得意㗎嚇。先前你估佢唔到，佢又話起廠，又話唔知使啲咩錢研究嗰陣時候佢又升喎。好啦，到佢而家平平穩穩啊，咩都搞掂晒啊，又話有單啊，又話成績出得嚟好好咁佢就跌㗎咯喎。係啊，次次都係咁嘅台積電，好搞笑啊！我唔知係咪做廠係咁啊。然後到Adobe 啦，Adobe 一樣都係啦，嗰陣時又係差唔多挨近400蚊，又跌翻落嚟。禮來仲衰，成千銀冧落嚟。啱 Palantir 都係唔係好睇好佢嘅呢一隻，因為個實力唔係好夠。Broadcom、Oracle、Netflix 又係成千銀冧到落嚟800幾蚊，根本上就黐線嘅。成個市究竟係唔係真係佢個 reciprocal 真係搞到彎晒睇嚟都似啦。咁依家連呢個聯合健康啊，好似冇乜關係嗰啲都跌喎。聯合健康都叫做穩手有個500蚊啦，但下個禮拜就唔知道啦。睇嚟都會跌嘅啦，個市唔就嘅時候。而家係咁就擺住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佢哋會有啲咩數據派啦。其實最重要就係嚟緊嗰個10號星期四啊，就會公布3月份嘅CPI，即是係消費物價指數嘅。佢哋會預算啦嚇，就會由呢個2月份嘅2.8就回落至到2.6咁樣。按月就會升幅就會滑落去到呢個0.1% 咁樣。預計核心嘅 CPI 亦都會由2月份嘅3.1回落至3咁樣。但係都好輕微喎。如果咁樣嘅回落，唔算叫好大啫喎，真定假㗎？早前我都話年頭所有嘢都爆頭，啲錢都唔知響邊度嚟嘅。股票又升，加密貨幣又升，除咗呢個油叫做有輕微下跌之外黃金又升，樣樣嘢都升到冇命，係咁升天而家你又爆頭，乜鬼都跌，咁啲錢又去咗邊度即係你又唔知喎。而家比特幣就已經跌超過跌低過呢個8萬蚊啦。上個禮拜都仲見到有8萬5嘅，而家已經唔見咗啦。
咁啊而家得翻7萬幾嘅啫。咁你所以話咧，我根本上完全覺得 MicroStrategy 係投資失誤咯。佢9萬幾蚊買噶嘛，每個比特幣係咪啊？咁我都唔明點解佢個股價咧仲有得升，係咪先？即係呢啲咁嘅嘢咧，你就唔係理智分析啦，係咪？咁啊，完全咧就係一啲炒作啦，同埋可能散戶買得少啦，咁咧就俾人哋炒高咗上去咁樣啦。好，咁嚟緊繼續咧，我哋就睇下咧，有啲乜嘢嘢業績會派啦。咁其實咧，你見到我都冇 highlight 嘅，因為咧，其實好多間咧都唔算叫好出名，或者唔算叫做得好好噶啦，依家已經叫做。咁啊，星期一咧就係Levi's 啦，叫做比較出名啲啦。咁啊，大家着唔着嗰隻牛仔褲啊 Levi's 啊？咁啊，我就冇乜需要嘅，因為人生得矮啊，根本上唔需要條咁靚嘅牛仔褲啊，即係你啲長腿啊，係啦，咁咧嗰啲高人咁啊，梗係先買啦。我哋呢啲買啲咁貴嘅嚟做咩？都着唔到人哋嗰個型格出嚟啦。好啦，跟住要就嚟到星期三啦，先有隻叫做Constellation 啦，嗰隻嘢飲嘅品牌啦，然後到 Dell 啦，跟住都冇乜㗎啦，跟住就要去到星期5先至有嗰隻JP Morgan。咁而家咧同埋 BlackRock 啦，係啦，Morgan Stanley 咁樣啦，嗰啲就叫強勁啲啦。咁但係你冇理由咁早睇㗎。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翻3隻先啦 ，Levi's 啊、Constellation 啊同埋 Dell 咁樣。咁啊 Levi's 我俾翻呢一年嘅股價大家睇睇啦。咁咧佢今年年頭咧都仲叫做有17蚊，咁但係而家咧一嘢跌翻落嚟咧都係得翻13個8毫9咁樣啫。咁佢其實咧都唔算叫做得好好噶啦。咁如果你上年買佢，佢都仲有20蚊，咁啊而家得翻13蚊，咁你自己話啦。咁啊基本上有陣時啲 apparel 啊呢啲品牌咧，咁就唔興就係唔興噶啦，係咪？咁啊我唔知興唔興啊。咁啊總之就唔見到好多人着咁樣咯。咁啊 Levi's 呢啲嘢係咪？咁啊第一件事我啊已經覺得我冇咁嘅需要啦，係咪？咁好咧，到Constellation 啦，Constellation 咧係一個嘢飲品牌嚟嘅。我而家 show 翻啲圖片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可能大家就咁聽個名就咩品牌嚟㗎，好似未聽過咁樣嘅。咁佢咧就上禮拜咧就收報咧173個8毫6啦。咁佢個 P/E ratio 咧就係46個2毫9 ，EPS 咧就係3個7毫6咁樣嘅。咁佢體量咧就一般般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咧個股價咧就唔係好開胃啦，由上年差唔多260幾蚊、270幾蚊跌咗成100蚊，真係足足。咁啊發生咩事咧？就關稅咯，都係關稅咯，係啊。咁佢應該咧就好多嘢咧都係唔係喺美國度設廠㗎啦，咁啊所以啲嘢咧就你如果加關稅嘅話咧，對佢哋影響咧係好大。咁係啦，呢幅圖咧就俾到大家睇下啦。咁啊，佢出嗰啲酒啊、嘢飲啊嗰啲品牌咧，你見到咧就佢係第一隻咯，叫做Conora 嗰隻 Extra 咧，就比較叫做香港叫見得多咯。咁但係其餘嗰啲咧，我就好似都冇乜點見喺香港有得買咁樣。咁啊，可能喺外國就比較出名啦，係啊。咁啊，外國好多酒桶啊嘛，係咪？咁啊，好中意飲噶嘛，咁啊。朝又飲，晚又飲咁樣，咁啊好厲害啊！好啦，跟住然後咧就到 Dell 啦，達美航空啦。咁佢上個禮拜咧就收報咧就37個2毫5，咁佢 P/E ratio 咧就6個9毫9，EPS 咧就係5.33。咁你見到佢咧，哇！好似地板價咯喎，而家已經係咪入嘅時候啊？不過咧，你見到佢咧體量咧亦都係相當之大嘅。咁啊〜暫時咧我就覺得咧，即係今年啲航空股咧都係冇人行㗎啦。同埋好多預言咧都話咧，飛機啊撞飛機啊撞紙鷂咁㗎啦嚇，係唔係都着火㗎啦？係唔係咧都周圍都大地震㗎啦？你仲敢去旅行？今年真係好多人都唔敢去日本，真係。你如果咧要去咧，就快啲趁手啦！呢一個復活節，你如果唔係咧，你去到咧呢一個嘅暑假咧，就真係我諗。調翻轉頭咧，佢變咗係淡季啊！日本真係好驚啊！好啦，我自從咧改咗咧，唔係日日講之後咧，咁啊真係咧嗰個做嗰啲
時間咧就比較順啲啦，同埋咧真係佢改得太快啦，你知唔知道啊？佢今日咧又話加，聽日又話唔加，咁咧同埋咧一陣間咧就話做，轉下頭咧過咗幾個鐘之後又話唔做，咁啊所以咧我等多幾日啦，咁啊等佢真係定啲啦，咁啊而家咧就出咧，咁啊變咗就我能夠講嘅嘢都firm 啲啦，肯定啲啦，係啦，唔使話今日講咁，聽日又講咁，咁好似等到咧你哋大家咧聽到好似好亂咁樣咁啊唔需要追得佢咁急咯，我覺得。咁啊，但係咧又變咗，因為咧佢嘅做法咧又會影響全球喎。嗱而家咧阿 Morgan 咧就已經咧就出咗咧就話，哇你搞啲咁嘅嘢咧，美國咧可能會衰退60%喎咁樣。咁啊，但係咧，阿 Trump 咧，就算見到個股價係咁樣咧，佢都話咧堅拒讓步啊，咁樣唔得㗎，咁樣我哋一定要咁樣做啊。而家咧，美國咧雖然會有痛苦啊，但係帶來咧極大嘅利益咁樣喎。咁啊，即係你就可以見得到喎。其實有陣時咧，啲上司咧，即係可能曾經佢都輝煌啦、好勁啦、好醒啦，咁啊都會自以為自己好醒嘅。有陣時候咧，即係做錯嘢唔會咁容易就認啊。係啊，即係好難要佢話覺得話喂咁樣唔啱喎，你轉身啦，搞唔掂啊咁樣，咁啊好難嘅，咁啊一定要咧有少少焦頭爛額咧，佢可能咧都未必咁容易醒啊。咁嚟緊咧，我哋咧再睇佢幾單嘢，其實咧都唔係好掂喎。咁啊而家咧就講咗呢個關稅先，咁啊一旦呢單新聞出嚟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就上個禮拜中啦，咁其實咧美國個股市咧已經係即係差唔多跌定先嘅啦。咁有好多人咧就諗住佢話係唔錯喎，跌咗落去喎，諗住執平貨啦。咁但係其實咧就千祈唔好咁快入住啊，應該咧就仲有排跌啊，因為咧就已經話咧就60%會步入衰退啊。中國咧星期五嗰陣時咧，上個禮拜五咧就強硬反擊啊。咁我幾中意佢今次呢個態度喎，使乜同佢講咁多嘢啊？又話咩堅決反對啊？唉，你咁來我咪咁去咯，係咪？講咁多做咩啫？講，咁啊好似特朗普咁講咁多嘢做乜鬼嘢？唔使同佢講咁多啊！佢其實想增加籌碼啫嘛，係咪？你覺得唔得㗎，你咪駁斥，唔使駁斥翻佢咁啊反彈咪得咯。因為呢啲人咧就好得意嘅，你唔聲嚇佢，一驚咧，佢調翻轉頭咧，佢又驚啊！嗱，佢自己咧依家咧就網上面有發文啦，又話哎呀中國咁樣做得唔啱㗎，咁啊你唔好㗎，你哋搞唔掂㗎，你玩唔起㗎咁樣，懶你我玩唔玩得起啫，係咪先？咁啊你玩我咪同你玩咯，係咪？咁啊所以就唔使講咁多㗎，你好似佢咁樣講咁多咧，好似啲八婆咁樣，就唔需要㗎咯，我覺得。咁啊到第二單啦，睇下佢有啲咩唔掂啦。咁啊 Trump 咧就原本咧就講咗咧就話，喂你時候係減息㗎啦，上一次已經咧話叫阿鮑威爾減息㗎啦。咁啊鮑威爾咧就話唔係啊，我哋睇唔到有啲咩原因我哋需要減息喎，我哋仍然好強勁喎。今次咧阿鮑威爾咧又繼續放鷹啦，就話咧唔可以㗎，暫時未見到啊，唔可以減息啊咁啊。咁啊當然俾人鬧啦。咁啊特朗普咧直情咧就同佢講就話，喂你要減息啊嚇，你唔好喺度玩政治啊咁樣。咁啊不過你都覺得佢咧就有少少唱反調喎，真係呢個阿鮑威爾。咁啊你明明見到咧就嚟緊咧話就話呢個通脹會升溫啊，咁但係咧又唔肯減息喎，咁究竟點咧咁樣？你究竟分析緊啲乜嘢嘢咧咁樣？今次就都幾得意啊嚇，睇到佢哋咁樣鬼打鬼咁樣幾過癮啊！咁啊我哋可以食下花生啦，咁啊繼續咁啊睇下美國會搞成點樣啦。咁其實咧到最後咧，點解佢搞咁多嘢咧，搞咁多關稅咁嘅嘢咧？咁啊其實咧都係想增加自己啲籌碼啦，你可以見到。咁啊中國咧就先前咧都係話啦，咁啊 TikTok 咧就唔肯買住啊，唔會批俾你。咁啊特朗普咧又批咗75日咯喎，出嚟咯喎，又等阿 TikTok 咧就唔使熄燈住喎，即係唔使話停咗佢喎，響美國嗰邊。咁啊，你又見到佢咧，其實咧就有心買你嘅，不過咧就想咧就自己個優勢就強啲咁樣樣，咁啊等你呢個感覺好似唔買唔得啊咁樣樣，咁啊而家咧就強硬嘅對強硬啦，咁啊中國咧就
又唔肯賣，唔肯批咁樣，咁啊佢自己都知啦，就話你梗係唔係好開心啦，咁啊然後又發文講咗好多咁嘅嘢啦，咁啊總之咧就呢壇嘢咧仍然都係膠着嘅TikTok，咁啊真係要再俾啲耐性咧，大家睇下啦，咁啊如果唔係咧就亦都要追得緊少少啦，如果唔係咧就到時咧有邊間公司咧有前途嘅話咧，咁啊走咗寶就唔好啦，係咪？咁你美股咧跌到咁勁咧，咁啊暫時亦都未跌頂咧，咁啊等佢跌下先啦，咁啊我哋又再慢慢再觀望一下，咁啊睇下可以咧邊一隻咧就先至買。咁啊而家咧咁啊調翻轉頭咧睇翻咧港股喎，喂港股咧依家咧呢輪咧就好掂喎，咁點解咧？因為咧北水咧猛咁掃港股啊，咁啊其實咧咁啊有邊隻介紹咧咁啊，其實都唔使我講啦，嗱呢一隻一講咧。大家咧就覺得話咦係喎，點解唔買佢咧咁樣？呢啲北水流晒入嚟咧，咁啊梗係買港交所啦，係咪啊？咁啊唔使問啊，貴啦係嘛？你一多成交咧，你港交所啊自然水漲船高㗎啦，係咪？咁我俾翻一年圖大家睇下先，哇！真係先前真係走咗寶啊！你10月份嗰陣時候係咪？咁佢咧就曾經咧突然間咧嘭嘭聲咧就升超過呢個400蚊嘅，但係你當時如果入咧，我又唔恭喜你喎。咁啊不過而家咧就佢又曾經咧響25年頭啦，又跌到落去280蚊，咁而家咧就叫做穩定啲，我覺得佢而家個價格就346蚊。咁其實咧就港交所咧，咁呢個價錢咧就算叫做正常嘅表現啦，我就覺得佢上個禮拜咧就收報咧346.4嘅 P ratio 啊33.6毫6，EPS 咧就係10.2毫9，咁啊的而且確係 OK 嘅呢個價錢。咁當然啦，就唔係睇一兩樣嘢咁啊介紹大家去買啦，咁啊都睇翻少少文章咁樣，咁啊佢咧都有講幾點嘅，點解會係呢個388會升咧？咁啊最主要就係因為北水啦加碼啦，就力撐我哋港股啦，係咪？咁啊再加上咧中國會有啲呢個刺激經濟嘅方案啊，咁啊同埋咧啲人話咧就會預計人民幣咧會貶值喎，但係我相信就唔會貶太多咯。咁啊，同埋咧，中美嗰個關稅咧，其實係咪真係完全冇彎轉咧？我相信就唔係嘅，都想同中國傾嘅，因為先前特朗普咧都講過咧，會話嚟中國咧見下習大大嘅，咁啊，但係而家咧就好似暫時咧就冇咗影咁樣。不過咧嚟緊應該係會見嘅，唔會好似先前拜登咁樣，好似匿埋咁樣，大家唔見咁啊嚇。嗱，不過咧，另外有啲咧股票咧，我又提一提大家咧，就要小心啲啦。咁因為咧，美國已經取消咗咧呢個小額包裹嘅關稅啊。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一啲天貓啊、拼多多啊、京東啊呢啲電商咧，嗱嚟緊咧就有機會會跌一跌啊嚇。因為點解咧？佢5月2號咧呢樣嘢咧就會生效噶啦。就冇得再豁免呢個小額嘅關稅咁樣噶啦。咁但係咧，我始終覺得平嘢係無敵噶嘛，呢個世界係咪先？咁啊或者到時啲人就嚟香港度買嘢咯，係咪啊？啲遊客好似日本咁樣咯，係咪？你啲嘢夠平啊嘛，係咪？咁咪覺得你啲嘢又得意，係咪？咁咪過嚟買咯，咁啊嚟可能咧到時遲啲咧就有啲大手嘅遊客走嚟買嘢，不過始終呢樣嘢要一段時間去驗證啊，咁到時咧就零售股會可能會調翻轉頭比較好啲咯，即係你有實體嘅，就唔係用電商嗰種形式去賣咯，寄過去咁咯。咁啊而家暫時咧佢就話係會取消，咁樣咧就唔知會唔會咧又話唔取消咁樣咁啊嚇，咁所以咧就繼續睇下啦，因為咧離呢個5月2號咧都做咗成個月嘅時間啦嚇，咁佢隨時咧又會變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啊！記得咧俾 like、share 同埋留言，同埋咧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喎，多謝晒，拜拜。